你啊！我終於諗到做隻咩歌俾你，可以 hit 爆呢個網絡世界啦！老闆，你又嚟？你今次想係小蘋果啊，定係小啤梨先？你知啦，而家成個世界唔同曬噶啦，唔係就係唱歌好聽咁就得噶嘛。如果係得，就唔好似搞到你而家咁樣啦，嚇嚇。係係係，好唔好？咁你有咩絕竅啊？太快天后 crossover， 廟街歌王，今次仲唔包你成為 cover 界裏邊嘅 KOL？ 掂啊！一於漫步人生路，鄧麗君你最中意噶有市場。中意就中意，不過好似唔夠爆咁喎。集體回憶喎，而家興，我一於幫你做爆佢，掂啊！唉，一於呢只啊，唉，係咁話，係咁話。啊，唔得啦！哥你啊，搞咩生意失敗咁款啊？仲未諗掂老細單嘢咩？連姐啊！我仲未谂到啊！你有冇计啊？唉，我谂我上世应该系你杀父仇人咯，今世就约埋两个 KOL 一齐上嚟打救你。即系咩啊？你咪要做首网红歌嘅？我咁巧今日就约咗两个 KOL 上嚟公司倾嘢，行啦，仲坐喺度，入去偷师啦。OK。等埋我啊，唔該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拎個 file 喎。你入去取住經先，我好快嚟。啊，記住，佢兩個都係高人，入到去見到咩都千祈唔好驚，淡定啲就得噶啦。記住啦。你唔係嘛？哇！呢一隻就係網紅，我唔做小李阿爸啫，唔通就要做啲咁低 B 嘅公仔先至紅得起？哇！時代真係變啊！低 B， 啲人就係中意我低 B 啊！如果咁易低 B 噶，你低俾我睇下嚇，睇過邊度低啊？邊度 B 啊？嚇！Sorry， 我都系出翻去先啦。你甘愿放弃？点样成为网红啊？哇！我俾你咁下发，真系红事都变白事啦。先生，你嚟整冷气机啊？我哋冷气冇坏喎。哦，可能我平時咧好少喺網上露面，你唔認得我都唔出奇。呢張我卡片。哦，原來你都係 KOL。好話啦，啊小姐，你頭先走得咁急，唔通你唔想知道成為 KOL 嘅秘密？想啊，不過呢個境界實在太高，好難領悟噶。頭先條友咧活咗喺自己世界成千年咯，佢完全都冇睇人哋點諗佢噶。我真的不明白為何他會紅。你剛才不是已經說了他紅的原因嗎？我剛才說什麼？好像我今時今日有這個成就，都是因為我不眠不休，不停努力，最深研究，才有這麼多的發明。就好像這個 Touchwood 神器。系啲摸摸叉，一次过烧十条香肠，防线眼镜，跣亲都唔惊。
新产品未改名，不过叫住催情器先。完美肉啫，点读都系廿四寸。吓、啊？系咪真噶？咦？咩嚟噶？哦，药嚟嘅。你唔知肉啊？唔系，作为一个妄想症患者，有樽药喺身都好正常啊。唉，终于又找到你了，你真的好鬼难找的你。我？是啊，唉，我知道你烦乜嘢，但我觉得呢，你不应该勉强自己改变自己去迎合人哋噶嘛，人哋叫你点样做，你不是一定要跟噶嘛。你好似好了解我咁嘅，唔通你是我的歌迷？咁你觉得我应该？哎呀，唔系我觉得。你应该要做翻你自己，人哋点睇好重要嘅咩？咁如果系识欣赏你嘅人，自然就系欣赏你噶啦。开广东有话，有舍自然香啊嘛。但系你头先已经讲咗佢红嘅原因嘅。活咗喺自己世界度成千年噶，佢完全咧都唔理人点样睇佢噶。你应该要做翻你自己。我明啦。原来要成功是要做自己最擅长的事的，我明白了，多谢你们啊，多谢晒你啊。不过做什么鬼嘢呢？难道他是失恋？得啦得啦，听到。哎呀，你不要哭了，男人老公哭什么鬼嘢啊。得啦，我今晚跟你喝杯啦，是这样哭就好烦了你。哎呀，受磨练，愿一生中苦痛快乐也体验。愉快被爱在身边转又转，风中赏雪，雾里赏花，快乐回旋。无用计较，快欣赏身边美丽每一天。还愿确信美景良辰在脚边。愿将欢笑声盖掩苦痛那一面，悲也好，喜也好，每天找到新发现。让疾风吹呀吹，尽管给我量考验，笑与点放心洒，早已决心向着前。在你身边路虽远未疲倦，伴你默哼一段字一段。越过高峰，另一峰却又见，目标退远，让理想永远在前面。路纵崎岖，亦不怕受磨练，愿一生中苦痛快乐也体验。愉快被爱在身边转又转，风中赏雪，雾里赏花，快乐回旋。无用计较，快欣赏身边美丽每一天，还愿确信美景良辰在脚边。愿将欢笑声盖掩苦痛那一面，悲也好，喜也好，每天找到新发现。让疾风吹呀吹，尽管给我向考验，笑与点放心洒，早已决心向着前。